今次好榮幸由日本妙正山智勇法師同埋麥慧晶師傅邀請到不丹2位法王同埋2位法師過嚟香港舉行一個真福慧嘅大法會喎。咁我哋各位佛友們知道咗之後呢，都好熱烈報名參加。而呢一個法會呢，舉辦大家呢都做咗好多預備功夫。咁另外呢，不丹法師佢哋嗰邊呢，仲為咗我哋香港嘅信眾呢帶嚟咗好多嘅祭品喎。嗱，大家見到啦，有好多譬如不同嘅香燭啦、香料、飲料或者啲米酒啊、貢品或者係啲聖物擺滿晒喺台面啦。糖果啦、餅食、生果、鮮花，真係最難得呢，就係不丹個法師呢，佢哋真係好有心啊！你哋睇下，佢哋呢特意喺不丹呢就帶備晒所有嘅用料啦。喺我哋開法會之前一日，先至為我哋咧做呢個祭品嘅咋，真係非常精緻。嗱，另外見到呢啲一盤盤係咩嚟嘅呢？呢啲咧就係我哋一陣間用嚟燒業障、供煙嘅材料噶啦，都係喺不丹運過嚟嘅喎。嗱，我哋嘅法會即將開始啦。呢一位呢，就係不丹嘅法王Khenpo Songlam，跟住嚟緊嗰位呢，就係不丹大佛嘅主持Khenpo Lima Dongchen，跟住就係 Nama Ritchie， 跟住係日本妙正山嘅智勇法師。而另外輔助法王呢，呢位就係喇嘛嘅 Jammy。나라가 지금도 이제 취직하던 분들이 항상 생각이 바람을 또 담아라는 것인데 우상을 다시 드리겠습니다. 各位早晨，法王非常之榮幸高興今日喺香港見到大家。今日係2位法王啦，同埋我哋嘅僧團咧，會為大家舉行一個燒像係啦嘅一個法會，亦都幫大家係一個真福慧嘅一個法會嚟。喺我哋而家早上第一個環節咧，先會做一個灑淨啦、除障啦，係將我哋喺生活或者係我哋喺身體一啲障礙或者一啲好嘅能量咧，會將我哋隨住呢個法會咧係清除去除嘅、淨化嘅。我哋今日呢個法會裏邊咧，其實唔係淨係為咗我哋自己嘅，亦都係我哋身邊嘅所有嘅佛友們啦，亦都係帶嚟我哋香港整個香港咧嘅一個加持嘅祝福。所以係一陣我哋去進行呢個法會嘅時候咧，大家嘅祈請咧，我哋嘅心咧，唔單止係為自己一個人，係為緊我哋身邊所有嘅佛友們、我哋嘅家人朋友，甚至乎我哋整個社會係去祝福緊嘅。정말 의미들이 다르겠죠. 된다고 싶어서 하나 실수 주마에 있다고 싶습니다. 예수. 你哋每一位今日嘅出現咧，其實係為緊自己種下一個種子，係當下而家呢一世嘅種子之外咧，亦都係為緊你哋未來。Om
嗱，我哋各自咧就分派到一杯，一陣間就準備出去做儀式啦。嗱，首先係由阿晶姐帶領我哋請神先。全部請點，多謝。個北莊後面呢一尊藍色呢尊咧就係藥師佛啦。咁可能有啲佛友未見過藥師佛係點嘅咧？咁藥師佛係咩形狀啊？咁啊應該點樣觀想嘅話，如果未見過嘅，其實就可以先望後面嗰張唐卡。
咁由於今朝我哋呢個法會係做俾我哋嘅祖先、我哋嘅親人啦嚇，咁首先我哋係懷住一個好感恩嘅心，因為佢哋都係過往曾經係照顧過我哋，係我哋嘅屋企人，咁所以我哋用一個好感恩嘅心嚟到去祈請，為佢哋去祝福。喺呢個法會開始之前咧，法王先會以觀音嘅六字大明咒去同我哋全部人做一個嘅淨化。咁令到我哋每一個人嘅心靈咧，首先都係 purify 係潔淨咗，咁而再進行我哋呢一個嘅祖先嘅法會嘅。
五路財神其實大家清唔清楚係邊五路呢？嗱，分別就係人緣啦、家庭、健康、事業同埋財運啦。咁我相信大家呢都好想擁有喎，所以呢個五路財神灌頂，你話幾重要呢？嗱，好多時候呢，我哋都會見到有撒米嘅喎。其實係點解嘅呢？其實撒米呢，其實即係我哋係佈施俾十方嘅朋友。咁呢個係功德無量嘅喎，所以呢，做完都大家非常之開心㗎。咁今次真係非常之光榮同埋感激，可以代表我哋日本妙正山邀請到不單兩位嘅法王親臨我哋香港啦，咁為我哋香港舉行咗呢2天嘅殊勝嘅大法會嘅，咁亦都為我哋香港人帶來無量以及無限嘅功德。咁同時亦都非常感恩呢一次協助我哋法會嘅所有人，首先特別要鳴謝我哋嘅發動人同籌備人精誠。佢真係不辭勞苦好多，我哋由籌備今次，我諗係3個月之前已經開始不斷每一天去諗每一個細節，去召集所有嘅人。咁亦都係有佛菩薩嘅加持，令到我哋今次其實真係叫做如有神助啊，如有佛助啊，大家都一呼百應，好犀利咁樣去幫忙整個法會，令到今次非常之圓滿啦。咁而入邊亦都要多謝嘅係 Billy 哥，應該聽到我講嘢嘅。財哥啦、英哥啦、堂哥啦，仲有我哋真係咁 fit 嘅一班嘅義工團隊，多謝晒你哋。咁你哋嘅努力真係功不可沒。而其實佛陀曾經喺多部經典勸喻過我哋啦，今生應該多行布施。而其實喺布施入邊咧，以法布施為首嘅。咁所以咧，其實今次你哋嘅努力咧，都為你哋自己嘅菩提路上面增長咗無量嘅資糧。咁希望我哋未來日後可以繼續邀請到法王同埋喇嘛繼續可以到臨我哋香港。
主持更多更慈善嘅法會，令我哋香港增福增惠、千福千壽，安樂幸福。咁我希望邀請晶姐出嚟講兩句啦。成個法會你真係非常之辛苦，我知你好多謝你，深深感激。我首先好感激智勇法師，我徒弟咧好慈悲心，一路都係為眾生而行嘅菩提路。咁咧，我哋亦都好感恩佢可以幫我哋請到不單兩位最大嘅法王同埋法師一齊光臨香港，為大家去增福。我首先感謝，亦都係衷心咁感謝佢幫咗我哋好大嘅忙，感恩。令到我哋喺修行嘅路上咧更加暢順，更加行得更加好。我感恩晒所有，同埋今日參與嘅所有佛弟子，你哋都係好慈悲心，大家共同努力去參與呢個特事，令到呢件事兩天嘅法事都好圓滿成功。我都好感謝各位，感謝你哋嘅參與。希望嚟緊呢，我哋再搞法會嘅時候，大家都可以踴躍參與，因為呢個係為自身嘅，亦都唔為別人嘅。呢個菩提路我哋係長期行嘅，唔係做一次兩次，咁你嘅功德先可以功德無量嘅，係。完咗呢個法會呢，本人深深感受到法王同埋各位法師嘅無私嘅奉獻，不分高低，令我學會咗慈悲心。我要感恩我而家擁有嘅一切，學懂珍惜。